鷹嘴鼻咧，鼻梁有少少略彎，鼻頭尖落嚟嘅。咁我哋睇上有講鼻似鷹嘴就啄人心水。咁成日古代啲書咧都講鷹嘴鼻咧就好衰啊，又窮啊，又狠毒啊。咁其實鷹嘴鼻咧就冇啲人講到咁衰嘅。原來鷹嘴鼻咧，如果你係佢朋友幫你咧，幫到盡嘅喎。如果你係佢敵人啊，你就小心啲啦。所以記住啦，鷹嘴鼻嘅人性格比較極端少少，做朋友會幫到你盡，做敵人咧會害到你盡。劉德華算唔算鷹嘴鼻啊？唔算嗱，所以啲人成日會混淆啦。劉德華個鼻係咪咁樣弧形嘅？有冇咁樣揼落嚟啊？你有冇睇過鷹啊？有啊。雀仔睇過啦啩？雀仔個鼻就一定係有少少拱，跟住尖落嚟勾曲噶嘛，咁先叫鷹嘴鼻。跟住第二個咧，就鼻頭好大粒，一嚿肉正正常常，不過有咧撳扁咗跌咗落嚟嘅，咁呢個叫乜嘢啊？猶太鼻。咁點解叫猶太鼻啊？原來猶太人咧，好多人個鼻咧個鼻頭都係揼咗落嚟嘅喎。咁猶太人有呢個鼻比較多，所以叫猶太鼻啦。咁猶太鼻中國人都有嘅，因為中國人啲民族好多鼻都有嘅。咁原來中國人有猶太鼻咧，一樣有猶太人嘅性格，少少錢咧可以做大大嘅生意。不過有個問題，計錢計得謹慎少少。好多客咧，譬如有啲做製衣嘅，咁又係美國全部做製衣都係猶太人嘅喎。咁你同佢計數時又要計得清楚少少啦。所以咧，猶太人咧係識計數，叫鼻頭垂肉。鼻頭垂肉咧又似猶太鼻，又似鷹嘴鼻喎。所以呢日鼻頭垂肉同鷹嘴鼻咧，因為成日撈亂嘅喎。鼻頭垂肉個鼻梁咧係直嘅。不過揼咗一粒肉出嚟，咁呢粒肉咧你打橫睇咧就係鼻頭一粒肉揼落嚟嘅啫喎，唔同呢個鷹嘴鼻喎。鷹嘴鼻可能係鼻翼咧就有少昂嘅，個鼻咧咁樣彎落嚟嘅，所以其實形狀就爭好遠嘅。鼻頭垂肉就貪淫不足，咁貪嘅意思咧乜嘢都要霸晒嚟做，咁咪叫做貪啦。所以呢個鼻頭垂肉嘅咧乜都要貪霸住嚟做，佢有似少少呢個猶太鼻加呢個鷹嘴鼻嗰個性格。跟住再落呢個叫拱鼻咯喎，拱鼻啲人又成日睇錯嘅，因為拱鼻個鼻梁都係彎噶嘛，就似鷹嘴鼻啦，係咪？但係個鼻咧，淨個鼻就正正常常，淨個鼻梁有少少彎嘅啫。咁我講過啦，鄭秀文又係拱鼻，楊千嬅又係拱鼻。咁我以前有個朋友都係拱鼻嘅，咁我見到咁多拱鼻人咧，做嘢都比較叻，都比較容易有成就嘅，所以拱鼻屬於一個唔錯嘅鼻。咁就鼻梁彎，咁咪等於鼻梁比較高咯。鼻梁高啲嘅人係咪自尊心強、強硬性強、要面唔衰得，做咩都要做到加零一，一定要叻人為止。咁呢啲性格都可以推動人哋成功噶嘛。所以拱鼻嚟講咧，比較容易有成功機會。係咪遲婚好啲啊？拱鼻都要遲婚啱嘅。逢係女人鼻梁生得唔靚咧，都係比較適宜遲婚就好，叫羅馬鼻。咁我哋就講中國人叫有鼻節嘅鼻啦。咁有鼻節嚟講分兩種噶嘛。一種咧就係暗節，呢個就唔嚴重嘅，呢個叫明節係嚴重嘅。咁點解叫做羅馬鼻啊？原來羅馬人有好多人有呢種鼻，所以叫羅馬鼻，呢個民族比較多。原來鼻呢個位咧就代表一個人自尊心強硬性，佢唔止高咯喎，係咪？仲要突咗出嚟喎。原來羅馬以前個國家咧就中意攻擊第二個國家掠奪嘅，所以羅馬鼻嘅咧就好攻擊。咁男人有羅馬鼻咧就冇乜所謂，因為男人係屬陽就煮葱啦，係咪？女人屬陰就煮油啦嘛。所以如果女人有羅馬鼻，我哋就講婚姻唔好就咁解啦。因為羅馬鼻人有時脾氣特別係火爆，撳唔住啲脾氣，同男朋友嗌交或者同老嗌交，佢一定要決定分手，冇人能夠阻止佢。所以成日呢啲羅馬鼻嘅人婚姻係唔好嘅。羅馬人嘅特徵咧就鼻梁起節嘅。所以其實每個人有民族唔同嘅特徵，記住啦，男人有羅馬鼻冇問題，好攻擊，脾氣火爆；女人有羅馬鼻，婚姻唔好。咁呢個有鼻節一樣啦，婚姻唔好啦。再落呢個係繼室鼻，繼室鼻嚟講咧，古代嫁咗個老公，人哋死咗個老婆，你再嫁俾佢就叫做田房繼室，係咪？咁但係而家嘅人好襟死㗎喎，你點會咁容易揾到個死咗個老婆嘅老公啫？咁而家年代點睇啊？原來呢個咧就適宜嫁個結過婚離過婚嘅。所以記住啦，逢係有呢啲繼室鼻就嫁個結過婚離過婚，咁就能夠避咗個婚姻唔好咯。因為繼室鼻嘅人咧，原來隔正常姻緣。我哋上一代嘅女人咧，好多人有繼室鼻，你留意下就知㗎啦。而家上咗50、60歲、60、70歲嗰啲特別多嘅，好多有繼室鼻。如果嫁正常老公點算啊？唔係爛飲就係爛滾，唔係爛滾就係爛賭，是但死一樣都死啦，係咪？所以記住啦，如果你有繼室鼻，咁你就要嫁個結過婚離過婚，大10年細過你或者異地姻緣，尤其是結過婚離過婚最好。係有咩想問啊？即係個鼻梁比較低，唔係比較低，係左眼望到右眼，直情冇鼻梁。冇鼻梁，佢唔係克夫，係擒到老公。克夫係呢個先係啊嘛，人哋講有鼻節突出嚟就火爆陽氣重啦嘛，呢個係陰氣重。呢個亦都我哋所講嘅扁鼻姑娘奶奶相，做奶奶就好，就及唔到老公，要自己做嘢捱得辛苦嘅老公，仲要話鼻梁低嘅女人特別捱得嘅喎。所以你見以前我哋個年代冇攞公援噶嘛，嗰啲寡母婆手仔點算啊？一個人打7份工，養大1竇仔女，咪成日有呢啲故事嘅。我哋睇下獅子山下呢啲故事都唔少啦。所以原來以前嘅繼室鼻就咁嘅，咁而家年代繼室鼻你知道啦，老虎係都嫁過結過婚離過婚嘅，唔使捱啦。如果唔係爛咗爛倒爛滾啊！咁呢個繼室鼻同二奶鼻咧就唔一樣嘅。繼室鼻咧你正正常常都係嫁俾人做老婆叫做繼室，咁二奶鼻咧就正正常常就做二奶咯喎。咁點解啊？原來二奶鼻咧個面咧就正常，個鼻都係正常。
但係咧個面加埋個鼻咧，個鼻就細咗1個碼或者2個碼嘅。原來二拉鼻咧就面大鼻細，就叫做二拉鼻。因為鼻我哋有講啦嘛，鼻係講人個自尊心夠唔夠啊嘛，自信心夠唔夠，夠唔夠膽衝。通常鼻比較細嘅人咧，自信心唔夠。咁如果你識男朋友，一個就好有錢結咗婚嘅，一個就窮到窿未結婚嘅，你話佢揀邊個咧？佢梗係找緊現成嘅幸福，寧願揾個有老婆都殺，有安全感啦嘛。所以二拉鼻嘅人咧，原來咧就會容易嫁一個有老婆嘅人。原來孩子鼻咧就鼻梁好低，個鼻咧就翹出嚟嘅，咁樣嘅。咁外國啲相書咧又叫低能鼻喎，咁又冇咁衰啦，還係低能。係啦，咁其實佢幾貼切嘅，因為鼻梁唔夠高，就個人就自信心唔夠，係咪？咩都要黐住大人，個鼻咁樣咧翹出嚟。咁你有冇見啲 BB 啊 ？BB 咪鼻梁好低，個鼻咁低粒鼻哥頭㗎。有冇望 BB 啊？所以原來佢呢個叫孩子鼻，就係長大咗之後個智力都好似 BB 咁樣。咁 BB 係咪好中意問嘢啊？成問點解 ？BB 咪好中意黐住啲大人啊？所以原來孩子鼻一定要配老夫。如果配唔到老夫點算啊？9成離婚咯。你知睇上冇10成嘅9成啦。所以記住啦，如果你發現孩子鼻一味黐住啲大人就啱㗎啦。如果你係大人50、60歲都娶唔到老婆，有少少錢點算啊？你緊後生靚女唔睬你嘅喎，記住啦，揾啲孩子鼻嘅老婆啊，記住孩子鼻配老夫叫做天生一對。啱啱想問柏芝個鼻係咪算係孩子鼻？佢啊，佢都係咁樣翹。佢冇咁誇張，佢鼻梁有鼻梁㗎。但係佢都係咁樣翹。孩子鼻嗰啲係冇鼻梁嘅，呢個少少翹都有孩子鼻嘅性格。但係真正孩子鼻咧個鼻梁好低，呢度就咁樣翹出嚟。外國人好多嘅。好多做明星都有孩子鼻嘅，獅子咁大個鼻，鼻就睇自信心噶嘛。逢係一個鼻比例上係特別大嘅，都係特別硬頸固執，堅持己見，乜嘢都覺得自己啱嘅。所以如果你有獅子鼻嘅朋友咧，就走就佢啦。咁仲要喎，獅子鼻嘅人咧，一定要做穩定嘅工作喎。最容易可能係做教書啊，或者係中醫嗰類啦。因為通常鼻大嘅人咧，唔係好適應新嘅環境嘅。所以成日講啦，逢係鼻大嘅人咧，一定一生向一條路發展，唔適應轉變嘅生活。如果你獅子咁大個鼻，揀一個職業嗱，好似我哋睇上算命就好啦，唔會俾人淘汰。揀一個唔會俾人淘汰嘅職業，一做就做一世㗎咯喎。因為佢突然間轉變咗咧，係完全適應唔到嘅。所以逢係鼻大嘅人係唔適應新嘅環境、新嘅生活。跟住呢個話得咁樣衰嘅係插鬚鼻。插鬚鼻嚟講咧，個鼻呢個咧都好似獅子鼻咁大，不過好薄。手指公啊冇咁誇張，手指尾肯定穿得入去啦。咁成個插鬚咁樣叫做插鬚鼻。咁我哋睇上有講鼻孔養老就無隔宿之良，因為上次講鼻嘅時候咧，同埋講眼嘅時候咧，我都唔記得咗。原來有種相叫做五路相。五路相係咩啊？兜風耳、眉又衰、三角眼、插鬚鼻、福州嘴，呢個叫五路相喎。咁我哋有講啦，一路二路就有三冇富，五路俱全就富貴俱全。你梗係話咁樣衰，有冇可能發達啦？係咪啊？你留意我哋台灣以前嗰個首富個樣，自己湊下相啦。即係邊個啊？直情係五路相啊！有晒我講嘅特徵，兜風耳、福州嘴、眼好衰。福州嘴就咁樣，乜都有啊！都記住啦。如果你鼻孔露，你發現眼又生得樣衰，眉又樣衰，又兜風耳又福州嘴，我係包你發達啦。不過好難嘅，萬中無一啊！呢個五路醜係醜啲，不過有錢都好啦。記住啦，如果插鬚鼻嘅人點算啊？而家好彩香港有強積金，哎呀死啦！好似供咗幾廿萬，得幾千蚊利息啫，真係慘，唔知點算啊！除咗強積金之外，你就要自己學下投資咯。因為咧，如果你有插鬚鼻，你又唔識去投資，又使晒啲錢咧，你晚年嚟講咧，一定係好老土，真係老土街頭啦。所以記住，插鬚鼻嘅人要儲錢。以前嘅豬膽鼻同埋鼻窿好細，又有叫鋸偶鼻或者截筒鼻。鋸偶鼻係咩意思啊？鋸開個蓮藕，嗰個窿細唔細啊？係咪好厚肉啊？原來古代強調越孤寒就越好嘅。呢個豬膽鼻、鋸偶鼻、截筒鼻都係超級孤寒鼻，算死草。古代叫做慳儉。好啦嘛，美德啦嘛，記住，原來鋸偶鼻、豬膽鼻，古代咧，你而家睇相書都係噶。我成日話俾你知，古代嘅相書適合古代用，而家嘅相書適合現代嘅用。古代你見到人哋豬膽鼻，你唔好見到個豬膽鼻，你話哇你一定有錢啦。你一見到佢鋸偶鼻，你話佢一定有錢啦，包你錯啦。有冇留意我哋而家香港首富嗰啲樣啊？有冇人有豬膽鼻啊？有冇人有鋸偶鼻啊？仲要唔止添啊，露晒鼻窿都有啊，係咪？因為我成日講啦嘛，呢啲叫正財鼻。一個人正財靠累積揾到幾多錢啫？最多你咪衣食豐足或者有車有樓啦，係咪？咁一個人一定係要不停揾錢追過呢個社會嗰個通脹啦。古代冇通脹噶嘛，一定要追過古代通脹先得噶嘛。所以鋸偶鼻、截筒鼻喺而家呢個年代唔合潮流。不過你都可以話佢慳儉物美德都得嘅。不過你做佢老婆啊，你買家用真係慘啦，可能10蚊叫你買一餐餸嘅。
伏西鼻，伏西鼻咧我就見過，單西鼻咧我就冇見過。伏西鼻、單西鼻咧，以前我都話睇相書嘅時候係咪呃人㗎？邊有呢啲鼻㗎？你知我成日懷疑㗎嘛，成日講你自己睇相書到啦，唔好盡信喎，要自己慢慢研究。點解我以前學睇相嘥咁多時間咧？我冇跟師傅學。日日睇完書之後，慢慢研究睇10年、10幾年時間都唔夠膽幫人睇。咁你而家學就着數啲啦。你學完之後，起碼你眼光唔夠，你都識睇先啦，係咪？咁伏西鼻即係點？伏西鼻原來鼻咧去到印堂，我信係有噶嘛。原來鄧蓮如個相就係個鼻一路到印堂，冇見過人我都唔信。你唔好信整容嗰啲喎，一直淨係連埋嗰個印堂一路出嚟嘅。咁呢啲上網你揾到啲相噶嘛？咁你就好容易知道話原來真係有呢啲鼻嘅。啊，未見過啲又話呃人，但係單西鼻我就未見過啦。單西鼻鼻準貫天庭喎。伏西鼻就真係會點咧？貴，呢個係超級排第一嘅貴。鄧蓮如以前個爵位勁過彭定康噶嘛，貴唔貴啊？好高級喎，古代嚟講可能叫一品大官噶咯喎。咁跟住呢個咧叫希臘鼻，嗱打側睇下我啦。希臘鼻好簡單，鼻直，鼻頭略尖。呢個希臘鼻咧又唔好嘅喎。希臘鼻就希臘人比較有多呢個鼻，所以叫希臘鼻。原來希臘鼻咧就完美主義者。呢個世界有冇完美嘅？冇噶嘛，所以逢係希臘鼻嘅女人咧，婚姻都係唔好嘅。其實我都唔好嘅啦，不過做咗睇相之後，求其啦，邊個跟住我就求其算數啦。咁但係女人嚟講有希臘鼻咧，就要求比較高咯喎，個男朋友好似都配唔起佢咁樣，咁啊變咗婚姻出現問題啦，係咪？咁呢個世界冇完美噶嘛，希臘鼻嘅人咧追求完美，成日都嫌個配偶唔夠完美啊！我都係好衰。呢個蒜頭鼻啦，咁蒜頭鼻咧好容易睇啦，唔識啊去街市買個蒜頭，剝開啲衣佢見到啦。呢度一解，呢度一解，呢度一解，比較薄嘅。蒜頭鼻咧就個鼻生得唔係好靚嘅，你睇個樣都唔係好靚啦，係咪？嗱，蒜頭鼻唔係好靚，個婚姻感情咧就麻麻地嘅啫，所以蒜頭鼻嘅咧都係適宜稍為遲婚好少少嘅。同埋蒜頭鼻嚟講咧，呢個兩邊咧一解嚟講咧個氣勢就唔係好夠嘅，因為我成日講呢個嘴有金甲，加埋個鼻要係好氣勢噶嘛。咁蒜頭鼻咧中間個鼻嗰個主力線咧就比較細嘅，所以兩邊咧就比較大嘅，因為三解差唔多啦嘛，咪等於兩邊大咯。原來鼻咧中間代表自己，左右咧代表人哋喎。咁呢啲人咧一定要黐住人哋，平身有貴人輔助，一味靠黐，千祈唔好獨當一面。記住啊，如果有蒜頭鼻嘅人，唔好獨當一面啦。